通常靈體相傳咧，都會依附喺啲牆壁度㗎。成日同人講，真係唔方便要小便嘅，都要講聲對唔住㗎。咦？點解唔係講唔該借俾，要講對唔住嘅？我明啦，即係話睇到都肥眼佢啊，所以先至要講對唔住。明晒。尤其出夜街嗰啲人飲醉酒千祈唔好走埋牆度嘔佢好容易搞你㗎嘛，跟你關係。如果你真係忍唔住，咪講聲對唔住先做咯。如果唔係，反係出事㗎，知唔知啊？大哥，識講對唔住就唔會係罪啦。你見得有位靚女，你想非禮佢，講聲對唔住先做咯。你估會唔會出事啊？